ดีค่ะทุกคน二零ค่ะ，我而家身處響泰國嘅素雲納普機場，冇錯啦。之前呢，其實講過呢，我2月份呢其實會返香港一段時間嘅。咁今日呢，就真真正正呢係要離開呢一個泰國嘅土地。今次呢，其實我係用呢一個學生簽證再入 re-entry 呢，入返嚟泰國嘅之後，咁呢，我今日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 re-entry 究竟係簽證係點樣。其實呢，如果大家想係用任何嘅簽證留咗喺泰國，除咗旅遊簽之外，你再想入境呢，咁呢就一定要去呢一個櫃台嗰度整 re-entry 嘅。咁整 re-entry 呢都有2個方法，第一個方法呢就係去移民局整啦，第二個方法呢就係去機場整嘅。咁我今次呢係去機場整 re-entry 呢一個簽證嘅。咁我記得呢，其實去移民局呢，只不過係你喺飛之前嘅幾日呢就可以去整你嘅簽證㗎啦。咁但係機場整 re-entry 嘅簽證呢，就一定要係你飛嘅當日呢，先至可以去整呢一個 re-entry 簽證嘅。咁 re-entry 嘅簽證呢，其實有幾樣嘢係需要帶嘅，大家。咁咧第一樣嘢呢，就係一個佢嘅 TM8 表格啦。咁大家其實可以呢上網自己編翻出嚟，跟住就填翻相應嘅資料。其實佢相應嘅資料呢，有啲似你續簽嘅時候嘅嗰個表格嘅。咁我呢，就會呢將呢一個 re-entry 嘅 TM 表格呢，就擺喺下邊資訊欄，咁大家揾就方便啲啦。咁另外呢，就係嗰表格入邊呢，其實呢係需要貼相嘅，所以大家記得要帶埋證件相啦。然之後呢，就係要一啲護照嘅文件，大家呢都要 copy 定嘅。第一個呢，就係你自己嘅個人資料嗰一版啦。然之後呢，就係你嗰個簽證嘅到期，即係嗰個簽證嗰個 stamp 嘅嗰一版。然之後呢，就係你入境嘅時候呢，嗰個入境證。咁呢，如果大家真係唔知有乜嘢文件需要呢，我就比較推薦大家呢，就係咩都印晒佢先。咁佢要嗰陣時要就要，唔要嘅話呢，你都可以攞翻屋企。但係如果冇嘅話呢，就真係好麻煩，因為嗰陣時其實你已經入咗境啦。咁所以呢，其實你要揾一個位呢去 copy 呢，係真係有難度嘅。跟住然之後呢，就其實係有啲 TM6 啦，跟住然之後有啲相關文件啦。但係其實如果係香港嘅 Student Visa 或者其他簽證呢，整 re-entry 呢啲就可以唔使準備㗎啦。咁呢，今次佢有分單程同埋雙程嘅 re-entry 啦。咁單程呢，就淨係你可以出一次境再入翻境咁樣。另外一個呢，就係好多次可以 re-entry 嘅，咁佢費用都係有唔同嘅。咁就申請費用係1000啦，如果你係單次re-entry。咁如果你係想多次出入境呢，咁就係3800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就係響機場整簽證啦。咁呢，其實我嘅程序，大家首先呢要去 Departure To 嗰度入。如果大家係去素雲納普機場嘅話，咁呢就去咗做出境手續先。然之後呢，你做完呢一個 check 嘅環節之後呢，你就落到樓下。咁樓下呢，就有一條隊呢係 check passport 嘅，另一條隊呢就係整 re-entry 嘅。咁你就直接行去 re-entry 嗰度啦，跟住嗰個人呢就會幫你開始對文件咁樣嘅。然之後呢，佢就會請你呢行一條通道仔，咁就去咗一間細房左右。跟住然之後你就將啲文件呢俾翻嗰度嘅職員呢，嗰個職員呢就會幫你搞 re-entry 㗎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整完 re-entry 之後呢，唔係咁你就出咗境嘅，咁佢就會呢叫你出翻去出邊排翻另一條隊呢，就係 check passport 出境咁樣嘅。咁其實整呢個 re-entry 呢，我覺得係唔需要太耐時間嘅，但係大家就要小心啲呢，就係如果係好多人整 re-entry 嘅話，可能時間就需要耐少少，所以大家就預翻相應嘅時間。咁我呢，今次去呢，其實係冇話前面有人啦，即係我係第一個到嘅，所以呢，我好似等咗大概5分鐘。係啦，5至10分鐘左右，其實我嘅 re-entry 嘅嗰個簽證就已經搞掂咗啦。跟住，但係排隊出境嘅手續呢係比較長嘅，所以大家呢最好都係預早啲嚟機場，咁就唔好遇到咁悶啦。咁
咁咧，即使如果大家咧唔使整 re-entry 啦，出境我都覺得建議大家真係要早啲到機場，即係唔好去到最後一刻，唔好去到最尾先至搞，因為我覺得真係一嚟好多人啦，二嚟咧就真係你排隊嘅速度其實係有啲慢嘅。咁咧就 re-entry 嘅資訊咧就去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嘅，可以喺下邊問嘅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出發返香港 ，Go！話說咧，我已經翻到嚟香港啦。咁咧，其實啱啱翻到嚟香港咧，有啲唔係好慣，因為咧，忽然之間對呢個環境好似有啲熟悉得嚟，又有少少陌生。不過我相信咧，過幾日咧，我之後就會好啲嘅啦。咁咧之後應該都會有幾條 vlog 或者有啲唔同嘅片咧，會係關於香港或者喺香港度拍嘅。咁希望咧大家之後咧都可以多多關注啦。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幫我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咁如果有咩想講嘅，幫我喺下邊留言。如果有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